媽媽，點解你行到打到親嘅？你只不過係絕咗肉啫。俾人嚇死咗，媽媽。好慘，該你啦，該你啦。暈下咁嘅，點解你絕肉貓會到後打到痛嘅？貓貓，喵喵，你屋企嚟㗎。佢想偷走個嘢啊！我諗係。算啦，就俾佢冷靜下。貓貓冇路啦。10日啊，個喇叭要戴。喵喵。好慘啊！好慘。醫生話可能有啲血水滲出嚟，就印咗佢度。